大家好，我係明愛花花，喺田灣已經扎根超過半個世紀，可以話田灣嘅老街坊嚟㗎。就等我帶余影樓新入伙嘅街坊認識一下田灣啦。今日第一次同大家見面，我會帶大家認識一下我喺田灣嘅屋企——明愛香港仔社區中心。由余影樓正門出發，沿路行，見到斑馬線過馬路，就會去到田灣嘅中心地帶。相信余影樓嘅街坊嚟緊，對於呢條路都唔會陌生㗎喇。再沿石排灣道行，經過華基堂，轉入去興和街，再一路直行，見到田灣街市，再過對面就到達咗嘉禾街啦。沿住嘉禾街一路直行，行到街尾會見到中國銀行，過馬路，再沿田灣街向日本城方向行，再行前一啲就會見到呢間明愛賽馬會香港仔服務中心大廈啦。呢間明愛賽馬會香港仔服務中心大廈裏邊設有明愛張奧惠國際賓館以及明愛各個服務單位。喺大廈側邊有個大閘轉右，你將會見到大廈嘅樓層圖。明愛香港仔社區中心就係分別喺大廈裏邊嘅2、4、5、6樓。再行入去，上一段小斜路，從右手邊門入去就係我哋嘅4號 lift 啦。搭呢部 lift 就可以去到明愛香港仔社區中心。依家就等我帶大家逐層樓參觀啦。入 lift 之後撳2字，去到2樓出 lift 轉左，再行入去就係明愛香港仔社區中心嘅接待處同埋辦公室。街坊可以喺中心開放時間裏邊上嚟查詢同埋報名活動。接待大堂呢有一個公共空間，提供咗一啲嘅台凳，亦都附設兒童遊戲基地、電視等嘅設備，可以供街坊使用嘅。而2樓出 lift 轉右就係明愛賽馬會香港仔公眾會堂。如果聽到活動係喺明愛禮堂舉行，就會喺呢度搞㗎喇。話咁快就到咗4樓啦，出 lift 轉左，第一間就係跳舞室，走廊再行入啲呢，就係琴房。4樓嘅另一邊，即係出 lift 轉右啦，有2間嘅活動室，隔籬仲有一個大平台。平台設有攀石牆，注意呢，攀石牆呢要有我哋嘅駐場教練先可以使用㗎。再上去5樓。出 lift 轉左就係我哋嘅圖書館啦。
中心會員只要憑會員證，每次可以喺呢度咧最多可以借5本書嘅。圖書館裏邊咧亦都設有呢個寧靜閱讀區，為需要閱讀、自修溫習以及工作空間嘅街坊提供咗一個寧靜嘅空間。行出圖書館，轉右直行，就係另一間嘅活動室啦。而5樓出 lift 轉右，就有一個 band 房。band 房嘅設備咧一應俱全㗎。最後上到6樓。出 lift 轉咗，有3間唔同大細嘅活動室，仲有一間設備非常齊全嘅烹飪室。好啦，今次就介紹到呢度，希望多啲喺中心見到大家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